好，今日咧我哋會一齊咧去做5分鐘嘅 Sun Salutation 8日式。呢一組嘅 Yoga Sequence 咧喺唔同嘅瑜伽派別裏邊咧都會有一啲唔同嘅地方，不過大前提之下咧都係幫助大家嘅身體咧去做一個 warm up 啦，啟動翻我哋全身嘅力量。而呢一組嘅 Yoga Sequence 咧係由唔同嘅基礎瑜伽式子串連埋一齊，通常咧會喺 Flow Class 啦，即係 Vinyasa 嘅課堂開始嘅時候會用到。佢可以幫我哋個身體咧去做 warm up， 促進翻我哋能量同埋血液喺我哋身體裏面嘅流動，同時間都可以建立翻呼吸同埋動作嘅一個協調性。而呢一組嘅動作咧，唔單止咧可以去增加我哋個柔韌性啦，亦都可以強化翻我哋個核心肌群，適合所有程度嘅同學。無論你係初學者啦，又或者你係一個經驗練習者咧，都可以依照自己嘅節奏去調節翻呢一組 sequence 嘅一個難度。而家我哋一齊咧去跟住呢5分鐘嘅短片，由呼吸開始，感受住能量喺我哋身體裏面嘅流動。準備好之後咧，我哋由 Tadasana 山式開始。一開始嘅時候，俾我哋企喺張瑜伽席最前嘅位置，雙腳合埋，腳板平均踩穩落地下。俾我哋吸氣，將雙手向外打開，拉高上天花板，放鬆個膊頭，俾我哋兩邊身嘅位置拉長。呼氣，曲少少膝頭哥，由個盤骨帶個上半身向前。放鬆我哋條頸嘅位置，然之後吸氣，俾我哋眼望前，拉長個背脊。呼氣，俾我哋雙手撳落地，兩隻腳踏翻向後，Downward Facing Dog。俾我哋雙手打開，同個膊頭咁闊，手指攤開，俾我哋膝頭哥微微屈曲，拎起個腳踭，將我哋腳前掌嘅位置推落地下。想象有一道力由腳板內側去到大髀內側，再去到我哋恥骨嘅位置，將我哋 pat pat 推向天花板，俾我哋脊椎拉長，然之後先將我哋個腳踭向後拉，感受住我哋後大髀嘅位置有一個伸展嘅感覺。喺我哋第一個嘅 Downward Facing Dog， 俾我哋個呼吸帶到去我哋身體每一個嘅位置，去留意一下我哋身體邊一個嘅位置特別緊張同埋僵硬，嘗試將我哋個呼吸帶到去呢一啲嘅位置，慢慢將呢一啲緊張嘅肌肉放鬆。吸氣，俾我哋個人拉向前 High Plank， 放低個膝頭哥，保持住膊頭打開，收少少腹，俾個上半身向前，呼氣曲手踭，慢慢將我哋個肚趴低喺個地下度，腳背放平拉長。下一個吸氣，俾隻手輕輕一推，拎起個膊頭，拎起個心口，感受住我哋前腹嘅位置有一個拉伸嘅感覺。然之後呼氣推返向後 Downward Facing Dog。今次呢一個單掇，感受下你個手同埋腳嘅重量，盡量唔好將我哋啲力放咗喺我哋手腕嘅位置，俾我哋腳嘅位置用多少少，腳前掌推，拱起個 pat pat 上天花板。下一個吸氣，將我哋個右腳大步踏前，兩隻手嘅中間，後邊膝頭哥輕輕放低。去揾下我哋大髀內側收向中間嘅呢一道力。當你覺得下半身穩定啦，吸氣先將我哋兩隻手慢慢拉起向上，去感受下我哋左邊前大髀嘅呢一個伸展。呼氣，將隻手撳翻落地，將我哋前腳踏翻向後 Downward Facing Dog。俾我哋兩邊嘅膊頭放鬆，俾我哋個背脊雞翼骨向左右兩邊打開，去揾空間放鬆我哋個膊頭。下一個吸氣，將我哋個左腳踏前兩隻手嘅中間，後邊膝頭哥放低，同
同樣地，兩邊大髀內側收向中間，穩定。先吸氣，將我哋隻手拉起上天花板，感受住右邊前大髀嘅伸展。呼氣，將隻手撳返落地，推返向後，downward facing dog。保持住我哋背部平直拉長，盡量唔好俾個背脊拱起，或者將我哋條腰壓咗落地下。然之後下一個吸氣，再俾我哋個人拉向前 High Plank， 保持住膝頭哥拎起，拉個人向前收腹，曲手踭 Chaturanga。吸氣，俾我哋隻手一推，拎起個心口，拎起個大髀 Upward Facing Dog。呼氣，推返向後 Downward Facing Dog。呢一個係我哋新 Salutation 最尾嘅呢一個單 dog， 去感受呢一個單 dog 同我哋第一個嘅單 dog 有冇一啲嘅分別，去感受一下我哋本身緊張同僵硬嘅位置有冇開始變得放鬆。然之後俾我哋雙腳慢慢行去我哋兩隻手嘅方向，可以伸直，可以曲腳行。然之後俾個心口向大髀嘅方向向下沉，放鬆條頸，放鬆個膊頭，踩穩我哋隻腳，吸氣，由個盤骨拉起我哋個上半身，俾隻手拎起上天花板，雙手合埋，放喺我哋心口嘅正前方。